Telefonica sarà gravata。早晨，張警察局。係治安警察局係咪投訴科啊？係啊。嗱，阿吳錦華咧就覆咗我局長啊，佢又模棱兩可咁，就即係澳港事劣質行為，攔截我個電話唔俾我打入去，咁佢又冇交代喎，咁叫我去邊度報案處理咧？佢又叫我去澳港事哦。澳港事我 send 咗100個舉報佢嘅，佢都唔覆，當你法律如無物。即係澳港事，係啦， cut 咗你嗰個電話，唔俾你打入去。係佢勾結 CTM 就攔截我電話，逢星期一，我星期一一定係星期一打上去嘅，一個禮拜打一次啊嘛，好多聽眾聽噶嘛。咁佢無可奈何，我講真話，咁佢冇辦法，佢攔截我電話。我第一次打半個鐘頭，4個電話打齊，通佢唔接，因為我就算反來電，佢都知道係我電話，因為勾結 CTM 喺度坐陣。咁咧就我用第一個星期。咁我叫我太太用我太太電話 ，OK。咁啊，再下一個星期又唔得噶咯，又列黑名單噶喎。咁啊，又叫個朋友打，又搞掂。如此類推，7個星期壓我，咁點算好先，師妹？佢呢個係澳港事噶喎。嗱，又洗手啦。咁佢無法無天啦。呢個電信公司同埋一個電話個問題啊嘛，係咪？你呢個係澳港事嗰邊，你話咩嘛？咁你有冇打過 CTM 啊？了解過嘅情況啊？ CTM 又唔理嘅喎。啊，點解你打唔到嗰條線啊？係啊。佢話人多啊，人多打入去啊，有咩人啊？每日7個人最多。因為你講呢個咧就唔涉及我哋警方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你都要搞翻清楚到底涉唔涉及我哋噶嘛？啱唔啱先？係唔涉及你哋啊？但係你要引導我司法處報案，嗰啲罪行嚟噶嘛？佢啲犯咗國安法啊嘛？點樣引導去司法處？如果你覺得你需要去司法處嗰邊，咁你可以打過去嗰邊了解下，熟唔熟佢哋嗰邊咯？因為你呢一個咧，其實就澳港事問題一個係啦。即係唔涉及警方嗰邊啊嘛。喂，羅崇文係邊個委任啊？係岑浩輝委任噶喎，佢俾佢無法無天咩？我亦投訴過俾特首啦，特首睇下點答覆。黃少澤啊，就叫我落嚟你警察局去處理嘅，叫你哋警察局唔敢話去處理嘅。咁而家佢攔截我電話，咁點啊？我投訴無門。但呢一個但又洗手啦。唔係洗手，咁你要睇下涉唔涉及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仲唔涉及？咁你呢個基層人民唔涉及警方噶嘛，啱唔啱先？如果你涉及警方嘅，咁我就一定會去幫你。你都好清楚，其實係澳港事同埋 CTM 嗰邊。咁我哋警方你聲稱係呢個情況啫，係咪先？咁你都要你都講得好清楚，話唔關我哋警方呢邊嗰個狀況噶嘛。我唔關你，叫羅崇文出嚟問話，叫埋我上去啊嘛，對證啊嘛，是真是假啊嘛。我冇咁嘅權利去叫佢啊嘛，係咪先？哇！佢大晒啊！如果佢大晒啊！啱唔啱啊，師妹？你答我。我答你啲咩咧？你答我羅崇文係咪大晒？呢個我唔清楚，呢個我唔太清楚。如果你有需要嘅，我可以打翻去嗰邊嗰個司嗰邊去了解。咁但係即係推翻落黃少澤嗰度得，我繼續
send email 過去。我唔係推返落去阿黃少澤嗰邊，而係你要真係涉及到我哋警方嘅，我哋一定會去處理，一定會去了解。但係你呢一個呢，就真係唔涉及嘅，咁我都好想幫你，但呢個問係啦，題呢，就你係、一定要幫我。啊，咁你呢一個問題嘅，咁或者你有冇向 CTM 嗰邊了解過啊？ CTM 話唔係啊，佢又話唔係。羅崇文話冇啊，佢三個羅老女人廖東允、黃秀英啊、劉寶嬋啊，我哋唔會咁做嘅。我有晒我打去俾你嘅電話，嗰7個星期完全唔接，用其他電話可以。嗱，下個星期一呢，我一定會試下用我嘅電話嘅，跟住唔得，我又去叫嗰啲親人去街打電話，去藥房借電話，我就係咁噶啦。咁點啊？乜都唔理啊？新任特首乜都唔理啊？先生投訴係貴無門姓啊？啦！我喺投訴澳廣視200次 email，佢完全冇答覆。你要投訴澳廣視。係啊。啊。咁你請佢上嚟問話啊嘛，是真是假，我講冇用噶。咁你警方用咩唔做啊？我一陣落去3區報案。得唔得？你投訴澳廣視唔接你嘅電話。係啦，你有咩理由唔接啫？咁你認清事實啊嘛，個個洗手。你警區做咩洗手呢？澳廣視邊一個節目唔接你電話？澳門廣場。澳門廣場。我日日幫我哋啲伙計爭取退休福利，基前線紀律部隊同司警啊，佢就好唔滿意我講嗰啲嘢啊。我為人民發聲，佢好唔滿意。佢話日日同政府洗白啊嘛，漂白啊嘛，但係越漂越黑。嗱，我而家嗱，你交代唔敢話。我而家晏啲落3區報案，3區嗰啲伙計非常好。我報案廖東允侮辱習主席，已經就嚟上檢察院啦嗰份嘢。好唔好啊，師妹？好唔好咩啊？我落3區報案啊，而家。如果你有需要嘅，可以去任何警司處嗰邊報案。咁你認為有冇需要咯？咁你貴姓啊？你要投訴澳廣視唔接你嘅電話。係啦。啊，你貴姓啊？我姓蘇嘅，66441008。阿蘇生。係。記錄住佢。有咩打電話俾我，師妹。1008。係啊。地址使唔使話埋俾你聽？你個地址喺邊度啊？地址嗰個中福花園。街名啊？街名唔知喎。我另一間屋邊度啊？嗰個3層樓。3層樓。跟住呢？3層樓7號3福角 A 座。3層樓街係咪啊？係3層樓街7號3福角 A 座2樓 P。慢啲，唔好咁快。7號3福角，1、2、3個3係咪3福角？係啊，3福角。A 座。A 座。2樓 P。2樓 P。OP 個 P。P。係啊。2樓 P。我幫你記錄啦，但因為呢個都唔係屬我哋個部門嘅，可能會轉翻過去其他部門。咁呢，你話佢要幾時覆你或者點呢？我呢個真係答你唔到啦。但你話要投訴嘅，咁我幫你記錄咗，咁轉介翻去其他部門。感謝你師妹。嗱，從一全部，但我繼續追討去阿黃少澤嗰度弄審特首。咁你仲有冇其他嘢啊？冇啊，我仲表揚你，同我發晒全部部門。好多謝你，拜拜。拜拜。